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有位朋友就喺新界嗰啲村屋就種咗啲木瓜樹，有收成啦，佢於是就俾咗啲木瓜我，等我潤下肺咁。多謝呢位朋友特登咁遠拎啲木瓜出嚟俾我。今日煲呢個湯就係木瓜雞腳花生味豆豬骨湯，雞腳有骨膠原啦，咁佢價錢亦都唔係太貴，幾廿蚊就1磅啦。今次都係用1半，呢度就係有8隻。有時啲人驚雞腳就有膽固醇，但係你唔係成日食嘅話，都係冇問題嘅。木瓜睇下變晒黃色，因為擺咗幾日啦，天氣熱之下加速佢嘅熟嘅程度。本來翻嚟青色，而家變咗黃色，所以要急急煲埋湯佢啦，順便就潤埋個肺，一舉兩得。阿媽廚房。而家水滾啊，骨裏邊啲雜質咧浮咗上嚟啦，而家可以倒咗佢過水。將啲雞腳過一過水。有啲人可能會問，點解你唔斬呢啲腳尖位啊、肉酸呢？因為我唔想斬咗之後啲油喺度飆出嚟。所以我就唔斬啦。如果你哋喜歡，你哋自己可以斬咗呢啲位去嘅。過水啦，雞腳。將啲花生、味豆同埋蜜棗一齊掉咗落去煲先。個滾咧，我哋又落咗豬骨落去先，俾佢咬下先。放埋啲雞腳落去，我而家處理嗰個木瓜，就加入啲木瓜落去啦。加埋果皮，各位可以見到啲油應該係雞腳出嚟嘅，我哋就而家順便咧就撇埋佢啦。各位睇下色水咧，啲湯已經煲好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